你唔講咩？你好痕㗎。好眼瞓，我已經瞓到3點半，起身之後就食嘢出門口，但係都3點半唔係我晏晝9點零醒嗰幾個鐘，出得再。我瞓到3點咯。你幾點瞓到3點啊？今朝5點咯。咁晏5點先翻嚟。點解咁晏嘅？俾你捉住咗食飯咯。飲酒啊？特別咩話？你唔抵㗎。你唔抵得？你知我黑咗。咁你請嚟咯，我點解我你啊玩電話？係咯，你又唔嚟啊？唔係咧，你又唔理人。你又唔要，又唔俾人要。玩埋呢場好啦，你可以日日去街街。而家咪禮拜4嘅嘢，逢禮拜4。個零月。你出唔出翻啊？我唔知啊 Ellie 咩，其實我會叫佢哋揾埋你哋得唔得啊？我得㗎。文輝啊？阿 Van 係嘛？係啊，阿 Van 話佢禮拜4都翻到㗎，叫阿 Ellie 揾埋佢翻嚟啦。上個禮拜好似冇揾佢哋。搞禮拜4咪搞5日定6日好嘅時間，因為平時得6隊啫嘛，咁每隊打5，即係打5隊。同埋呢度而家咪仲有人翻緊？呢度而家仲有人翻緊？你哋係 keep 住要翻㗎？唔係，即係仲睇緊。我唔係，我哋點做嘢啊嘛？你唔覺得之前我哋4個。你哋4個，我哋都要幫手做。咁而家咪咁啲人翻去喺度，而家要幫手俾人highlight嘅啲人影相。咁你哋嗰3個位緊咗，咁咪揾佢哋學其他嘢咯。或者有陣時你哋唔得閒，我話佢哋睇到咯。我哋係咩啫嘛？我哋係負責幫手做啲嘢，睇下你哋騷擾下你。我以為就係請女仔添。冇辦法，揾唔到人。請男仔咪好咯，俾多啲機會你哋，睇下揾唔揾到啲。咁有好多㗎嘛。可能遲下有啲你唔知啊嘛。再叫我翻工就自己再翻工。
唔係你咪照翻你自己睇咯，你自己揀出咯。最好嗰個已經喺下面，係咪？邊個啊？哦，男神，男我神。有影佢啊俾你睇。你叫佢着波衫成場先叫啦。我俾你睇，俾你睇。上個禮拜影低㗎，幾難捕捉呢啲畫面，真係都聽到。而家聽到咧順風耳啊！但我唔知邊個係佢嚟嘅，兩個好似樣都唔知邊個係佢。靚妹咯，今日去我小學嗰啲學生，即係啲靚妹仔啊，好鬼搞笑。嗰啲嘢真係好得意啊！我小一啊嘛，我第一個仲甩咗隻牙添。但係佢而家係自己翻學定係你哋帶佢翻學？我老婆帶，送到佢門口啦，跟住咪走咯，跟住咪接佢放學。翻學。花田嘅先好啊，即係你小時中學佢冇咁難習慣啊嘛。係啊，中學啲全部都係全特。而家冇呢隻搞搞笑嘅。你得到幾多歲啊？男都換到幾多歲？幾歲啫嘛，好似換到咁大個㗎？一路換㗎嘛。後尾就係換啲大牙。即係甩呢啲咯，下半跟住又甩。開頭隻牙鬆咧，嗌晒佢，嗰隻牙好痛啊！即係後邊有隻頂咁嘅，我嗰隻牙好痛。好驚嗰啲嘢，即係咧食下嘢，你食下都驚無啦啦甩出嚟。係啊，佢驚咯。我都好驚㗎，即係你食到啲硬嘅嘢咧，你以為係死啦，我咪咬緊隻隻牙咧，咪甩咗啦。跟住佢尋日即係咪自己搞下，跟住甩咗出嚟，冇牙腳嘅嗰啲其實。有個窿痕，個窿冇搞錯。即係我而家都會驚自己甩牙，但係我哋咁大個甩咗唔會沙翻啊嘛。梗係唔生啦，冇同得生。係咯，我真係好驚㗎。會甩牙㗎啦，我哋大人唔會。係有時都覺得佢鬆㗎。你鬆係因為你牙肉發炎。係㗎。有時撳住佢掹咧，即係會喺度食牙，咁就覺得。你會覺得佢喐啊嘛？但係其實因為你牙肉發炎腫咗啊，腫咗咪。就變緊。係啦，咁你咪會覺得。生翻好咯，我幾隻大牙，好嗰啲牙倒咗牙根，到牙跟住抽晒啲神經線咯，蛀牙啊嘛嗰陣時，跟住要做牙根咯，即係其實小手術咁樣咯。我之前都試過啊，之前咧前面有隻牙蛀啦，跟住之後肺多個牙醫嗰間幫上面叉呢個係。嗰陣係做咩咧？我嗰陣就咁補牙，跟住然之後，但係咧補牙，跟住然之後翻到屋企之後就頸痛啦，跟住又腫啦，跟住係連小息食完都要係痛到超辛苦，都要含住啲冰嗰啲咯。冇得唔然之後就翻去再睇，跟住之後佢就話又係唔知咩杜牙經嗰啲嘢啦，跟住又係講話咩超上先嗰啲。杜牙根咯。
要整到3次咯，係嘛？係啊，超痛啊！佢唔會一次過幫你清晒全部，分開，因為好攰啊。佢係打麻醉嗰啲咯。整一隻要整成半個鐘，1個鐘啊！